如果你未拍過拖，真係唔好搞創作。點解？因為所有嘅藝術都係同死亡同愛情有關。你死過啦咩？嗱，咁我哋試下噶咯喎，未食端午粽，寒衣未入籠。風吹雞蛋殼，財散人安樂。大蝦細，彼此為。恭喜發財利是到來。 Science 班嘅羅永詩同學請到教員休息室揾 Sister G。你有冇啲嘢特別想做㗎？有咩特別夢想？冇睇到歌詞係咪你寫㗎？個擔字擔得有啲粗俗。單字點解粗俗咧？夠晒認真咁樣明啊！夠唔啱音係晒嘛？其實都唔使個個音都要有字嘅。有邊一個想入行做填詞人？填詞？又話一齊做填詞人嘅？垃圾！你諗下，你有冇對嗰啲唔值得嘅表演拍手或者尖叫？其他人都有其他嘢做㗎，得你有夢想啊！你都冇同理心，你歌詞都唔會寫得好。你識寫咩？唱歌邊係咁嘅啫？咁你有冇諗過，其實你努力咗咁多年啦，但係都未成功喎？會唔會係你唔適合啊？你明唔明啊？你都唔明㗎啦。我明啊433424302443 ，433424303202。係咪真係30624700啊？錯。